喂，Fabian，好多謝你咧，呢幾個星期咧幫我處理我嘅脊骨啊。咁啊，做完之後咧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啲頸啦，同埋成條腰咧都好似企直咗咁啊。咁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發現咗我有啲咩問題啊？琴前其實咧開始阿子琪咧嚟做呢個脊骨調整咧，咁我就發現到佢有長短腳。嗯。咁呢個長短腳咧，其實會令到個盤骨咧係傾斜，繼而影響到個脊骨嘅。咁之後做咗幾次治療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咗子琪咧長短腳係的確有明顯嘅改善。好嘢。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整個人咧做完之後咧都即係精神咗啦。可能唔知咪啲血液又因為咁樣會流通咗，係咪啊？係，嗯。所以令到啲血液啊、神經線啊同埋肌肉咧，其實都係可以放鬆咗，神經線可以正常運作咗。咁啊係啦，呢樣嘢咧，我諗咧好多人都未必知嘅嗬。原來我哋長短腳嘅問題咧，哪怕只係可能少少咧，都可能有咁大嘅影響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都係啲人就靠個感覺就發現咗自己嘅身體咧就有問題。其實身體咧亦都可以咧係影響到個功能嘅，係啦，未必係一定係個感覺，因為功能咧佔身體成個神經系統咧有70%咁多嘅。係。好啊，咁我哋下次再傾啊。